每一日做到每一日準時收工，收工仲喺度諗緊工作嘅嘢，明明心裏邊唔願意，卻係咁說服自己應該要忍。每日重複就係唔想返工，返工等放工繼續打工嘅輪迴。唔係啦，我算地啦。你已經係社畜啦，咁樣嘅你應該好好停一停，諗一諗自己係咪應該想要咁樣嘅生活。你遺忘咗年輕時嘅自己同朋友嗰啲時間，你亦都遺忘咗年少時嘅嗰種激情同夢想，或者你冇夢想，但係請都唔好讓工作成為你嘅意義。你可以去尋找生活嘅樂趣，想做嘅嘢，讓自己重新咁樣活着。入嚟我哋呢個網站，我哋同你一齊尋找生活嘅樂趣同意義，讓你嘅生活重新燃起激情。Love crafts, love is art. Crafts for your life, live your life. 依家立即點擊 https://mmlovecrafts.weebly.com 嚟立即開始你嘅旅程啦！我哋要喺社畜生活中維持心理平衡，用手作尋求趣味嘅所在。我哋嘅網店有住各種類型嘅商品，包羅各種裝飾心意生活小品，例如心意卡、手繩、耳針、吊飾等等，仲有一個可以令你找回生活嘅趣味。我哋已經開始行動，喺業餘嘅時間做多啲手作，都見一見網店，尋找同嘗試更多自己可以做到嘅事情。唔好畏懼，唔好過分考慮，唔好再俾藉口自己拖延啦。人生有幾多個10年，一齊行動起嚟啦！為咗自己嘅人生，唔好再後悔。大家可以順便嚟支持下我哋㗎，點擊 mmlovecrafts.weebly.com 或者喺卡路士都可以揾到我哋㗎。你哋嘅支持係我哋嘅動力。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，可以 like 同 subscribe 或者撳訂閱旁邊嘅鐘仔，可以收到我哋影片更新嘅通知。你哋嘅支持係我哋嘅動力，可以順便都留幾個言咁樣，話俾我哋聽你哋係睇緊我哋嘅影片嘅，係咁多謝你哋嘅支持，下次再見。